Hello，大家好，我係華嘟嘟。今日咧，我哋就返到嚟第二個屋企啦。咁今日除咗茶茶丸、小米、小河，sorry，仲有多咗一個喎，就係大家認識嘅我嚟啊。Hello。OK，今日咧就係佢哋嘅訪問日啦。OK，咁而家咧就開始。咁我想請問呢，小河，你覺得咧安妮亞返嚟第二個屋企開唔開心啊？我覺得開心嘅，不過佢話呢度唔慣，不過佢都會快啲適應。咁即係開唔開心呢？少少開心。咁安妮亞，係。你覺得咧呢度你返到嚟點樣啊？開唔開心？我未試過嚟呢度，我都同茶茶丸都好開心，同啲人做朋友。然後我一開頭返嚟係為咗小米，因為小米話好耐冇見過茶茶丸，想見下。茶茶，咁小米，你覺得返到嚟有咩感受呢？我返到嚟覺得見到茶茶丸好開心，好想茶茶丸都返去。不過我覺得茶茶丸會唔會唔慣呢？OK，茶茶丸你覺得呢？我唔會唔慣，我唔會唔慣喎，我邊度都唔會唔慣。咁安妮亞，咁你返到嚟説明下個感受啊！我嘅感受就係呢，我覺得好新奇咯。咁小河，你初頭贊唔贊成安妮亞返嚟嘅呢？我贊成嘅，因為呢，我覺得佢返到嚟，我希望佢新奇啲。但係唔好處就係我哋唔可以成日見面。咁茶茶丸，安妮亞，唔係，我問下茶茶丸先。茶茶丸，你想唔想去第一個屋企啊？我其實想㗎。好啦，我安排下啦。咁呢，小米，你覺安妮亞係咪你嘅朋友呢？我覺得我哋嘅朋友都係，但係我哋都唔係做到好朋友嗰啲，但係我相信會。咁茶茶丸小米返到去第一個屋企嘅時候，你係咪好掛住佢啊？你用咩方式嚟同佢講嘢啊？我會寫信俾佢，我有少少掛住。OK，咁都冇嘢可以問啦。咁你哋講拜拜啦，拜拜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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